今日我哋會坐纜車到羅斯福島。羅斯福島咧係紐約市東邊嘅一個小島嚟嘅，咁入邊有啲住宅區啦，有啲歷史建築咁樣啦。咁我哋坐呢個纜車咧係可以睇到曼哈頓同埋羅斯福島嘅一啲景色咁樣啦。咁呢個纜車係好平嘅，同我哋平時坐嗰啲纜車唔同啦。你譬如講，我哋平時喺邊度會坐到纜車？吉隆坡雲頂啊，你譬如講或者係新加坡嘅環球影城啊，或者係香港嘅海洋公園咁樣。咁平時我哋坐纜車咧，一係就買票，個票都唔平；一係就跟住嗰個樂園嗰個門票包埋喺入邊，譬如講海洋公園、迪士尼嗰啲地方。咁羅斯福島呢個纜車咧，係佢哋日常嘅公共交通工具嚟嘅，所以呢個咧就好似你用搭地鐵嘅價錢，亦都係用搭地鐵嗰張卡咁樣去搭呢個纜車啦，所以係好平嘅一個纜車。咁而家差唔多都係下晝4-5點，係人哋嗰啲繁忙時間嚟嘅。喺曼哈頓呢度你都睇到可能佢平時都係咁忙，咁我唔知啦。作為一個遊客，咁都睇到曼哈頓呢邊係交通好繁忙咁樣。咁我哋就開始出發啦。今日嘅天氣就唔係咁好咯，因為感覺係烏雲蓋頂咁樣咯。如果係太陽好啲，可能睇個景色會靚啲。不過都冇相干啦，因為天氣都唔到我哋控制啦。嚟咗紐約3日到啦，2日都係落大雨，陰天咁樣啊。只有最尾一日先至係好太陽。講返呢個羅斯福島啦，佢係一個佢喺曼哈頓同皇后區之間啊。咁皇后區就係嗰個蜘蛛俠嗰度，蜘蛛俠 Spiderman 嘅屋企啦。曼哈頓呢邊咧就梗係嗰個 Iron Man 同埋 Doctor Strange 呢啲人呢一邊啦，呢一 side 啦。咁佢就喺中間一個島仔啦。個島上邊係非常之寧靜嘅，好似因為佢主攻係住宅區，都有一啲地方可以玩嘅。咁去羅斯福島咧，最主要就係坐呢個空中纜車啦，但係你都可以坐地鐵。地鐵嘅話就係嗰個 F 線啦，同埋可以坐巴士同埋船嘅。咁佢呢度話坐喺上邊咧就冇咩人揸車上島噶啦，應該都係比較少啦。但係如果你唔係喺曼哈頓出發，而喺皇后出發嘅話咧，就可以坐單車同埋行呢條橋上島啦。咁我哋眼前呢條橋咧就係叫做皇后區大橋啦。咁因為天氣關係啦，所以太遠嗰啲景色我哋都睇唔到啦。咁好快我哋就嚟到呢個羅斯福島啦。頭先係最高嗰度已經慢慢降落緊啦，而家。所以佢纜車全程只不過係4分鐘左右嘅啫，可以講係非常之方便嘅。而且佢有2架纜車一來一回咁樣，咁4分鐘呢架纜車嚟到呢度，另外回程嗰架就已經到咗曼哈頓嗰一邊噶啦。上咗島之後有啲咩主要嘅景點呢？譬如講話有呢個羅斯福自由公園啦。咁羅斯福自由公園呢，就係為咗紀念羅斯福所發表嘅呢個演講，叫做四大自由啊嘛，所以咪做咗呢個公園喺羅斯福島嘅最南端啦。咁南端係羅斯福自由公園，而北端呢都有一個公園叫做燈塔公園。燈塔公園呢就可以睇到皇后區同埋地獄門大橋嘅景色嘅。咁話咁快我哋就嚟到呢個羅斯福島啦，就喺島上行下咁樣。之後我哋而家又出發翻轉頭曼哈頓去食晚餐。因為我哋用嘅係嗰個遊客嘅7日無限用嘅地鐵卡啦，所以我哋一來一回其實係都唔使錢嘅，因為都係嗰個地鐵卡包埋嗰啲費用，所以我哋咪當
坐纜車睇風景咁樣，坐落嚟再坐返出去，行下公園再坐返出去咁樣啦。咁羅斯福島其實係有一段歷史嘅，喺20世紀20年代，佢係被稱為福利島㗎。咁嗰時候呢個島係嚟做咩呢？佢其實係有好多嗰啲監獄啊、精神病院，譬如講八閣樓啦，或者係天花醫院咁樣啦。咁呢啲建築呢，而家梗係改造或者係冇再用咗。咁到咗70年代之後呢，先至改為一個住宅區嘅，所以留低好多有歷史性嘅建築俾我哋參觀啦。而家咁改為住宅區之後呢，佢就改名由福利島改成叫做羅斯福島啦，都唔錯嘅，環境係非常安靜同埋安全啦。咁你都知啦，曼哈頓啊嘛，咁風景又靚啦。佢可以睇到曼哈頓嘅夜景啦，同埋交通都算方便嘅，有纜車同地鐵。咁唔知點解今日嘅纜車喺最高處呢度稍作停留咗一陣，不過都冇相干啦。我哋唔係趕時間啊嘛，咁對遊客嚟講咪當睇下風景咯。右邊咪曼哈頓啦，左邊就係皇后區啦。中間條橋就趁機會睇下有冇 Spiderman 喺度揈嚟揈去啦。咁當然現實中係冇噶啦，嗰啲不過係電影嚟嘅啫。如果天氣好嘅話，咁呢條橋呢個方向就可以睇到Brooklyn 嗰邊同埋 Brooklyn Bridge 嗰邊啦。Brooklyn 嘅話就係美國隊長嘅屋企啦，所以美國隊長同埋嗰個蜘蛛俠其實係鄰居嚟噶啦。咁停咗一陣之後，個纜車又開始行啦，返嚟呢邊就係曼哈頓呢邊啦。下次再帶大家喺曼哈頓呢邊街邊睇下風景咁樣啦。咁由於呢個位置係偏東面同埋偏低咯，所以睇唔到一啲著名嗰啲建築物咁樣啦。不過都有嘅，好似 Rockefeller 都係喺嗰度。隱約都睇到帝國大廈咁樣啦，同埋左手邊呢邊就係最高嘅范特比塔啦。另外一條片有介紹到去塔頂睇風景嘅。咁曼哈頓呢度有5座比較出名嘅大廈可以參觀咁樣，咁今次就參觀咗3座。係因為時間嘅關係就冇時間睇晒5座大廈啦。咁嚟之前都有問下啲網友，發起個投票，睇下邊座大廈係比較值得去咁樣啦。最尾都係揀咗 One Vanderbilt、Rockefeller 同埋 The Edge。咁帝國大廈就冇揀啦，雖然係比較經典，不過佢人哋話比較舊啦，同埋嗰隻世貿中心就冇去啦。雖然話世貿中心都有啲紀念價值嘅，但係佢嘅公園都有睇到啦，樓下嘅公園、商場同埋嗰個車站都有去睇下咁樣啦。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下次先再同大家介紹其他嘅地方啦。拜拜。